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 Hey Channel 啦。咁而家咧就係秋天啦，咁相信好多朋友咧都會開始打邊爐啦，同埋燒嘢食啦，秋高氣爽係嘛。加埋我哋香港人咧好興夜瞓咧，咁我哋咧就會成日生飛枝啦。咁究竟生飛枝咧，我哋可以點樣幫助佢快啲痊癒，或者有冇得預防嘅咧？原來刷牙就可以預防飛枝㗎啦，但係點刷先得咧？就係用一隻好好用嘅防飛枝牙膏啦。噔噔，叫做銀康膏，睇下啦，銀康膏。咁我自己咧就用咗9個月咧嚟測試呢支銀康膏啦。咁係韓國嘅牙膏嚟嘅。咁 so far 用咗9個月之後咧，我完全喺呢段期間係冇飛枝嘅，係冇飛枝嘅。話說呢支銀康膏咧，係想當年咧，我同我女神咧去陪佢買韓國化妝品嘅時候咧，喺間韓國嘅化妝品鋪嗰度見到咧佢有牙膏賣喎。咁我心諗不如試下啦，因為嗰陣時成山飛枝，問嗰個姐姐仔又話咧呢隻牙膏好可以防飛枝，佢寫住呢隻牙膏可以防飛枝啦。咁啊試下啦，點一試咧就停唔到啦，因為一唔用咧我就生翻飛枝啦，所以咧我就要枕住用。嗰陣時咧就賣30幾蚊支啦，但係到而家咧某大型連鎖店咧佢20蚊就有得賣啦，所以有一次過咧就掃咗10幾支啦。咁下次有貨到嘅時候都照掃嘅。好，而家拆開佢俾大家睇下裏邊係點嘅先。其實呢支牙膏咧係用竹鹽做嘅，竹鹽咧就可以降火啦，同埋消炎啦，所以咧對飛枝預防啦，同埋舒緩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大家可以睇下佢係咩顏色嘅先。其實佢係綠綠地、青青地嘅支出嚟嘅時候，哇，就係咁噶啦。如果大家想好似我咁咧，本身好容易生飛枝，變到冇咁易生飛枝，或者完全喺9個月裏邊冇生過嘅話咧，就可以去揾下呢支牙膏啦。記住係銀康膏。今日時間差唔多啦，如果大家喜歡我嘅 video 嘅話咧，都歡迎大家去訂閱我嘅頻道啊。下次再見，刷牙先，拜拜。鹹鹹地啊 ，OK，拜拜。